Hello，大家好啊！我係楊明 Alex， 我而家就住緊喺新生精神康復會嘅賽馬會農舍呢度，係啦。然之後呢度有個特點咧，就係佢有門禁嘅。個門禁咧就係朝頭早5點半到夜晚10點，你就可以自由出入咯。以我狀態，有啲人唔可以自由出入嘅，就係限嘅3個鐘嘅啫。但我就可以自由出入嘅，因為我住咗3年幾嘅啦。咁然之後佢門禁嘅夜晚10點鐘到朝頭早5點半，希望新生精神康復會可以取消呢個門禁喺轄下宿舍裏邊。然之後佢仲有個鎖門嘅，呢度仲有個鎖門，就係朝頭早9點半鎖門鎖到2點半，晏晝2點半。咁你就翻唔到門度，翻唔到入間房度屙屎啊、飲嘢啊、沖嘢飲啊、食嘢啊、攞證件啊，都攞銀包咧、換鞋啊、換衫啊，都翻唔到間房度嘅。我狀況就係咁，所以我都孭定2個背囊出去嘅，因為翻唔到間房度，我冇得攞翻啲證件啊，要孭晒啲證件啊、電話、銀包咁樣出嚟。希望新生精神康復會可以出喺佢旗下嘅宿舍裏邊取消呢個鎖門呢一樣嘢。所以其實咧，我問其他宿舍咧，同埋間宿舍都有逼人翻工呢種現象。你冇有啲甚至要你翻完嗰個所謂輔助就業，朝頭早10蚊4個鐘頭，晏晝10蚊4個鐘頭，一日20蚊啫。要你唔知翻幾耐先俾你揾一份正式嘅工嚟翻。你唔翻，你唔過咗一關，佢唔俾你揾份正式工嘅嚟翻喎。呢個新規矩嚟，唔關我事。但我知有啲人係咁。我希望唔好強制或者一個軟性措施同埋一個威脅硬性措施去逼啲人翻工。人哋有精神病已經係殘疾50%殘疾嘅啦，50%殘疾翻咩工啫？到底係咪有精神病？精神康復會賽馬會農舍，你係咪有精神病啊？人哋50%殘疾翻咩工啊？成世啲人照顧嘅，唔使人照顧你就唔會喺度照顧我哋啦。有樣嘢都好神奇嘅，諗下嗱，佢有話佢有個 QAS 咩服務指引咁啊，唔知咩優質服務指引 QAS 乜鬼嘢咁。你諗下我哋俾錢啲宿舍喺舍友啲錢支撐間宿舍運作，支撐新生精神康復會運作噶嘛，喺宿舍啲舍友啲錢佢攞咗我哋啲名額，政府撥啲錢落嚟，加埋我哋宿舍費就攞嚟營運嘅。我哋俾錢俾人哋管翻我哋轉頭，要我哋門禁啦，要我哋鎖門啦，要我哋食早餐、食中午、食夜晚準時啦，兼且嗰啲伙食咧真係好麻麻，一肉一菜一飯有多嘅時候都唔係任筆嘅，夜晚任筆，中午唔係。不過唔食呢度中午夜晚，通常都有時食下夜晚咁咯。朝頭早咧，佢得一個包同一盒嘢飲嘅啫，應該加多一隻雞蛋同一碗麥皮。不過我唔知佢肯唔肯做啦。我唯有求上帝啊，求天主啊，求神啊咁樣。同埋你諗下，我哋出錢請啲人管翻我哋轉頭，管我哋門禁，管我哋食中午，管我哋食夜晚，管我哋朝頭早食咩，管我哋鎖門，管我哋食藥，管我哋睇醫生。有冇啲人會出錢請個人翻嚟管翻自己轉頭啊？妹仔大過主人婆，佢哋應該係奴隸或者奴僕或者一個服務嚟。佢哋話自己個服務啊，你有冇見過服務到啲？我哋仲要倒垃圾啊，仲要掃地啊，去飯堂掃地啦，飯堂倒垃圾咯，你有冇見過啲？你有冇見過啲服務係要服務到人哋子女去倒垃圾嘅？因為鬧你嘅子女抹台啊、拖地啊，唔係拖地掃地啊、倒煙頭，因為鬧你嘅，罰你嘅，因為
你有冇見過啲咁嘅嘢先？你有冇見過啲咁嘅嘢？妹仔大過主人婆啊！你請佢翻嚟管自己，管到你又倒垃圾，又執煙頭，又掃地咁樣，又啱啱踩九唔撚搭八，即係反客為主。政府、社會、國家一樣嘅咋？你出錢交稅、交水、交咩服務費啊？佢有妹仔大過主人婆，政府、國家、社會管翻你轉頭，要你呢啲守呢條法，又守呢條法，守晒成本法。唔係警察捉你去坐監食屎含柒飲料，政府一樣咁撚癲嘅，又係你俾錢翻嚟請個人管翻自己，管到你邊條法例都唔辦得。如果唔係你係坐監，有案底食屎含柒飲料。政府一樣彎㗎，有冇就係同呢班寫字樓一樣彎一樣。你俾錢佢，你管翻你轉頭，你去掃地，你去清煙頭，你去倒垃圾啊！一樣嘅，我決定啊 SEO 呢個新生精神康復會，因為可以 SEO 化，優化我自己嘅搜尋策略。我憑住賽馬會農舍闖出個名堂啊！或者佢哋唔會再叫我做真龍天子，而係叫我做精神病人余一鳴。我呢個叫亞歷士，唔係亞歷山德約翰遜，呢個叫亞歷士簡稱嘅。發泄到8分鐘呢段短片，仲有個食煙仔啊！唔知1月1號新措施生效啊，搬到宿舍出面嘅門口嗰度3米之外食，落雨又唔知點食啩，打風又唔知點食啩，就係。入面咁大個天台咁真係咁大咁有咁撚大個，以前食煙地方冇晒，咁真係，唉，講啦。呢段係一段緊急通話，發出到8分鐘。呢度宿舍費收1220蚊。唔知政府補助幾多，係一個秘密嚟，佢哋唔肯講啊。當中撥款俾幾多呢間機構又唔肯講，成個經濟好唔透明，仲話遵從啲咩服務使用者優化策略喎。我同佢講保安證，揾間醫生嚟睇下我啊，幫我寫份保安表格得唔得？佢都話唔得，冇得傾翻錢。仲話咩服務，成日話服務我哋啊，打咗9分鐘啦，成日話服務我哋，服務得我哋掟我哋藥。因為捉鳩我哋入醫院，叫救傷車抬交入醫院。你同佢對啊，就衝突啦。佢話叫救傷車話你情緒激動，抬交你入去醫院啊，就係你有冇就係呢啲叫服務，綁出人哋個仔，限制人哋個仔自由，限制人哋老公自由，叫服務喎，限制別人嘅自由，伸張自己嘅意志，佢唔係正義，係佢有意志喺度嘅寫字樓。同新生精神康復會伸張自己嘅意志，限制別人自由，就係呢啲叫服務喎！屌佢老母，幾時都話服務緊你，話我就係個個都有倒垃圾，又掃煙頭，咁樣又拖地，唔係又掃地咁樣，咁就係，梗係唔講啦，係。